我覺得竹棚係救咗我一命咯。其實我喺未入行接觸搭棚之前咧，咁其實我係喺夜場嗰度工作啦。咁其實喺夜場工作嗰段時間啦，咁其實我都係即係染咗毒品啊，即係吸毒啊，之後再覺得人生係完全冇希望啊，冇目標啊，即係純粹係淨係想揾錢啊咁樣。咁我覺得我個人生係唔想咁樣咯，所以我覺得我都下定咗好大決心去踏出第一步咯。個轉捩點就係我究竟要返工嗰陣時，我有啲咩係有興趣又可以揾到食，不如試下搭棚。我叫 Daisy， 我係香港嘅一位竹棚師傅。我嗰陣時就26歲啦，咁我就上網揾究竟有冇啲係真係搭棚公司係請人嘅呢？哇，女仔啊，之後就都幾多人話想請嘅。但係我知道咧，佢哋係未必係話，即係可能都係花神，即係可能噱頭咁樣，為有個女仔想做搭棚咁樣。但係最後我都堅持到咁多年咯，即係佢哋都另眼相看。大哥，Hello，早晨。咁我搭棚啦，試過最難忘嘅經歷啦，就係喺金鐘，咁好多商業大廈噶嘛，咁就喺70幾樓嘅換一個巨型招牌啊！因為我本身比較細膽啲嘅，即係有陣時遇到啲係比較驚啲嘅位咧，我真係會騰騰地嘅，即係我會開始騰雞嘅。我覺得做竹棚最辛苦咧就係搬嘢啦，就體力活啊啲人講。咁我最驚咧就係搬啲唐樓啊，咁有時可能攞2把8尺啊、4塊鋁板咁樣搬上去咯。我諗都超過咗呢個50 kg， 咁對我嚟講，我覺得係吃力嘅。其實我真係冇，即係從來冇後悔過入行做搭棚啦。我可以選擇自己嘅人生咯，即係最大對比係以前係俾人揀咯，依家係我可以有權去選擇。即係你要喺呢行可以成功立足呢，即係你真係要俾人下多好多嘅苦功咯。有陣時可能面對住一啲師傅係對我好唔友善啊，或者係啲同行攻擊，我覺得係比較難受啲。我都係難受過去搬嘢嘅，其實呢啲。我啱啱入行啦，咁即係佢哋可能飛條長竹落嚟叫我接啦，咁佢咁樣放落嚟，我梗係接唔到啦。我同佢講話我接唔到啊，咁樣，之後佢就開始留難我，佢話你有冇考慮過唔做依行啊？咁樣，之後我係嗰下係好委屈，即係谷住拋眼淚想喊咁樣咯。即係你未成功之前咧，你都要耷低頭做咯。係啊，人哋可能搬緊1把8尺，你咪搬2把咯。平時放假都會出去睇下邊啲棚裝仲需要人啦，即係唔可以要咁多面子咯，即係最緊要係你俾我成功爭取機會啊！竹棚對於第啲人嚟講啦，可能係一個維修用嘅棚架，我覺得佢係藝術品啦。我嗰陣時係唔明點解可以一條竹咁樣可以搭下搭到有個嘢固定到喺度，可以唔冧，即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嘅。其實我哋搭棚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科嘅，咁其實例如一啲大型啦，即係一啲傳統科啦，就係氣棚、花牌啦，一啲大型嘅棚架啦，例如有地盤棚啦、灰水棚啦、撐台等等。咁嗱，最後咧就係有我哋嘅濕碎科啦，即係我都睇咗一啲部分嘅人去講話，哇，香港好落後喎，仲用竹棚咁樣。其實佢都蘊含咗好多嘅精神。即係一啲古代嘅傳承，同埋竹棚係比較適合用喺香港啦。有陣時有啲樓咧就比較舊啲，其實佢哋未必承受到一個金屬嘅重量嘅。我覺得竹棚嘅好處咧就好幾種嘅，就有靈活方便啦、平啦、輕同埋好環保。追夢是什麼？追夢係咩啊？要經歷窮嘅過程，即係我依家都未反彈到嘅，但係。即係個過程係開心嘅，因為係你唔知有朝一日可能你會脫變成呢個蝴蝶咧，咁啊成功彈起嘅。我以前啱入行咧嘅心態就係想唔好俾人睇死啊，係想去傳承同埋係想去做更多嘅推廣咯。
前年啦就開創辦咗一間叫香港竹藝嘅機構啦。咁其實主要都係做一啲竹棚推廣嘅為主嘅，即係例如可能開一啲竹棚體驗嘅課程啊，做一啲藝術棚啊，佢令到更多人覺得哇，原來搭棚唔係淨係可以用喺維修方面嘅，都可以做更多嘅創意出嚟。我而家嘅終極目標咧，就係想喺香港啦建立一個香港嘅竹棚博物館。我覺得係一件好值得去做嘅一樣嘢，又可以保留到我哋嘅竹棚文化，亦都可以推廣到我哋嗰個精神，香港精神。